好啦，咁啊好耐冇拍片啦，咁拍條模型片啦，叫成果分享片之類咁嘢啦，係啦，咁呢就一眼就知啦。MG 2.0 Freedom，咁咧就咁我幫我 friend 整嘅，係啦，咁就講下大概做啲咩啦，係啦，咁就呢隻嘢就咁佢又砌好咗，咁就大概佢做啲黑線咁樣嘅工序啦，即係增加黑線啦，咁就我再幫佢噴油上色，執埋細節佢啦。咁咧咁其實我自己就唔係話特別中意話搞啲咁即係咁花巧、咁複雜、咁多細節嘅樣嘅，反而我係自己係中意啲可能簡單乾淨咁嘅風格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個人喜好嘅啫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咁呢個係噴油個抽油箱，我而家熄咗，咁你淨開個蛋燈啦。呢個係啦，啲盤筆咁樣啦，咁就係啊。咁啊有個轉盤咁樣啦，咁啊轉個圈俾大家睇先啦，有少少危險啊，係啦。咁啊成隻我都噴晒噶啦，我噴咗燒光，咁唔知鏡頭影唔影到啦？始終鏡頭擺上嚟之後上翻 YouTube 咧，個解像度係一定有分別嘅。咦，頂喎呢度，係啦背脊，咁轉埋呢邊啦。哇！始終我都係覺得呢隻嘢係有啲危險，你見隻腳都唔係好記得穩。啲 Bandai 嗰啲 KPS 問題唔關隻嘢咩事，即係本來我就算新淨都係企唔穩噶啦，係啦呢邊啦，係啊。咁咧講一隻骨架先啦，副骨架我就噴咗其實我係噴咗4隻色嘅，係啦。咁就主要係 MX 即係呢個炒翻支油先，即係主要係呢兩支啦，係啦。摩多嘅 MX 20同 MX 02啦，咁啊間住用嘅。咁咧你會見到關節有啲位咧係隻色係淺啲嘅，咁我用咗隻燒銀，咁但係你見用晒啦，但係已經開始壞地嘅燒銀，即係佢唔係好銀，咁啊適合做少少可能呢啲關節細微嘅分析位啊。不過呢支依家見街我唔係好覺買，可能佢冇補貨，是但啦。跟住另外有啲細入邊骨架睇唔到嘅位，其實我都咁解我做嚟做乜，不過是但啦。即係可能條腰啊，有啲位我上咗金色嘅，咁就呢啲細節位就冇乜所謂嘅。咁就紅色就最基本就棍絲，最舊嗰隻紅色啦，即係最細啱10 ml 10零蚊嗰隻，最平嗰隻係啦。咁成隻係大部分都上咗底灰嘅，有啲位可能冇上啦，例如金屬色啦，金屬色我直接MX 02呢啲我唔好記得，有啲位係直接噴，有啲位係上咗光澤黑嘅，咁上下啦。咁隻藍色咧係溝出嚟嘅，咁就係大概係點溝咧？一部分係呢個加廿024啦，一部分係棍絲5號藍色啦，10 ml 呢隻，咁就大概係一半一半咯，可能或者再其中一邊或者棍絲多啲啦，係咁上下啦。咁就大概溝到呢隻藍色啦。始終鏡頭實物係有啲分別嘅，我依家望落係啦。咁咧有啲灰色位，咁就係咁我滲線我唔係用一啱嗰啲滲線液嘅，我係自己溝嘅。咁用German Grey 啦，雙星 German Grey 啦，之後有啲位我都加到啲細節補色啦，係啦，呢啲係 German Grey 啦。咁有啲灰色底就普通淺灰色啦，冇乜特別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可以講下隻眼啦，係啦，唔知道睇唔睇到？隻眼我就係用擦金邊嘅形式去做嘅，
咁呢個可能遲啲我可能會出個教學咁上下啦。咁擦金邊就金色底，咁就再噴燒光，咁其實就會好似有少少黃，即係黃色發光咁嘅感覺啦。都係求其做嘅啫。呢隻，因為呢隻其實我老實講做到後期都冇乜心機㗎啦，因為都麻煩。我有啲件我重新整過幾次，係啦，睇埋後邊啦，呢度頂位住，係啦，咁都分好晒色㗎啦，有啲位都。咁見有啲白色位咧，係啊，其實你見我冇心機，有啲位呢度有一笪啦。咁有啲位都出咗少少界，都唔好理㗎，因為其實後邊睇唔到嘅，因為多數睇正面嘅啫。啲水貼係啦，啲水貼我係求其貼嘅，因為我原本嗰個水貼係冇嘅，係佢冇俾我，或者 WiFi 冇咗啦，是但啦。大概就係咁上下啦。咁就因為始終呢個係純粹簡單分享啦，咁啊真係求其拍下嘅啫。咁有啲位我就可能改咗少少啦，即係批薄咗啊、剪短咗啊，呢啲細微執嘅小真係即係細嘅改造啦。大體上都同原本嗰隻差唔多嘅，因為本身我覺得呢隻嘢就其實原本都出得好靚噶啦，反而我覺得依家咁樣再加啲細節就好似即係而家咁啱啱好咯。我覺得再多就真係好似又怪怪地啦。所以我啲水貼都唔係話特登貼好多，我冇跟佢原本貼啦，當然係啦。咁就真係求其亂咁貼嘅啫，又唔係亂貼嘅，真係隨心咁貼咯。真係呢好難解釋嘅呢個，即係你猜開冇人就知㗎。即係我覺得咁樣貼好似靚仔啲喎，貼完之後咁樣好似好睇啲喎，咁咪貼咯，係咯。咁水貼就係人都識㗎啦，好簡單嘅呢啲。可能係呢個講少少，可能將水貼擺得耐一滯啊，你見有少少發黃咧，即係就算依家噴埋燒光，你都好似見到印咁。即係我都查嗰啲水貼嗰啲即係有一藍一綠㗎嘛，即係有支係薄，令到將水貼薄啲啊嘛。我都查咗幾針都係咁，可能已經佢上面可能舊啊，佢都發黃啦開始。不過是但啦，我覺得今次呢隻我做就係咁噶啦。咁就之後可能就氣槍片就因為空間問題，咁就未有一個位去俾我拍啦。模型片就可能盡量出住啲模型片先。G416都唔知拖咗幾多耐，唔知幾多年。係G416已經唔係幾年前嗰支噶啦。咁係啦，咁吹水嘢係咁上下啦。今次條片就係咁多啦。咁我應該唔剪嘅呢條片，應該啦，係啦，是但啦。咁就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成品啦。好，拜拜。